間叫隨記海鮮，咁呢度過條馬路。咁酒樓入嚟呢，一個好靚嘅裝修華麗啦，有個樓梯可以上去嘅。咁佢就安排咗我坐入邊咯。咁入嚟就見到好多個海鮮魚池啦，好犀利！帝王蟹都係398。鮮菜啦，魚翅，呢度可以即叫即嗌你想食嘅嘢啦。你明碼實價寫住嘅。如果你唔食套餐呢，就可以喺呢度睇一啲餸菜咯，睇下有咩啱食。可以揀你自己嘅海鮮啊，或者餸菜。咁啲餸菜都開始陸續到啦。咁有個一揸嘅竹蔗茅根水啦，佢又會有碟水果送俾你嘅。呢個就脆皮雞啦。呢個脆皮雞呢，真係好脆喎！呢陣皮呢，佢就冇脂肪嘅，即係好似薯片咁樣咁脆。咁個味道呢，就似燒鵝喎，佢就好嫩滑嘅，又唔鹹。咁食落去呢，鹹鹹香香嘅，好似類似啲燒鵝嘅味道，但係佢係雞咯。咁一個唔係好肥，冇乜脂肪嘅雞。就豆腐煲啦，佢就話係海參豆腐煲咯。咁啊見到有啲粒粒海參啦，同埋啲碎嘅豆腐切咗一粒粒嘅，佢真係有海參喺入邊嘅。呢個豆腐海參呢，佢係好食，類似麻婆豆腐嘅味，但係偏向辣咯。如果用白飯撈就好啲，就咁食就真係有啲辣。咁我呢個就揀咗個香煎麒麟膏咯，似啲馬拉糕咁嘅煎咗。等咗一段時間之後就呢個就係炒聖子啦，好香嘅，用啲薑葱炒嘅。上埋呢個最後一個菜啦，就鮑魚，咁每人一隻啦，二人餐，咁有2隻，咁呢啲粉絲片，咁啊鮑魚就細細隻嘅，咁就新鮮鮑魚就蒸粉絲咯。咁呢隻聖子呢，就細細隻嘅，咁但係又唔係好細隻嗰隻，咁佢係似淋滑嗰種，咁佢用啲薑葱爆炒到好香嘅。呢個蝦仁炒蛋呢，佢又炒得好有鑊氣嘅，都你見到係啊，有啲蝦啦，佢炒到，咁啲蛋又好熟嗰種炒到，呢個係特色嚟嘅。打卡收藏呢，喺美團就送你一個合桃包啦，或者一個酸奶，我就揀個酸奶。咁佢打卡送嘅酸奶呢，就係咁嘅，好似雪糕咁嘅喎。佢話自家製啦，即係好似雪糕咁畢，就唔係稀嗰啲嘅。咁佢真係幾好食咯，好重嘅奶味、奶香味。呢杯酸奶質感真係幾好喎，好幼滑，好細緻嘅。我覺得仲好味過呢平時食嗰啲燉雙皮奶呢嗰隻。不過咁因為係酸奶都係酸酸地、甜甜地嘅。呢間隨記海鮮酒樓呢，環境幾好，呢度就地下食飯嘅地方。而家8點鐘，星期6都坐滿人，仲有樓上。啱啱食完呢個隨記海鮮啊，我覺得味道好好味嘅，
咁又唔係貴喎，288蚊人民幣，咁啊折翻港紙大概302蚊到，咁就有差唔多6個餸啦，一揸竹嘅水，咁包晒所有嘢噶啦。喺美團買個套餐，佢有個268套餐都好抵嘅，268套餐有7個餸，咁就冇嘢飲，咁包晒啲茶啊、紙巾啊各樣嘢，咁我覺得好好味啊，炒得好有鑊氣嘅，所以就聽日中午又再嚟多次，即係臨翻香港前食多餐午餐咯。咁啱啱退咗房啦，咁琴晚就去咗呢個隨記食飯，我就諗住喺酒店出門口又轉右行呢條路，因為我覺得好似轉右條路呢就比較順啲，咁就咁出去轉右啫，咁就向住前邊，咁大家要小心睇路啊！咁呢度 Starbucks 啦，咁呢度總之向住直行。轉右，見到個士多轉右，士多轉右之後就呢度一路直行。其實我諗都係2-3分鐘咋。見唔見到呢個粉紅色個兔仔？咁一路過2-3個燈口就係到嗰間隨記咯，所以都好容易揾嘅。咁佢主要炒餸食飯咯，就冇點心嘅。不過就覺得幾抵食，同埋啲味道都 OK。深圳呢就小心呢啲電車咯，咁佢呢喺條行人路呢左穿右插，哇！而家其實雖然冇私家車啊，反而佢哋啲車呢周圍喺個行人路行，哇！睇下幾繁忙啊！佢哋啲因為可能而家係午飯時間，送外賣又特別多，咁過埋呢個燈口。好得意啊！呢條街呢，又有街士多轉彎嘅喎，一直走呢個富安大廈，見到你粉紅色套套，就係呢個隨記酒家嘅門口啦。咁呢度 TCL 啦，其實呢度一直走呢，應該都係去到呢個萬象天地嘅，大概行10分鐘，咁啊到門口嘅啦。咁因為我驚呢晏晝冇位，咁就訂咗位嘅。咁呢佢好得意，佢話包廂就可以訂位咯。咁我2個人呢都包咗咁大間房，咁佢就唔可以食美團啲套餐咯，咁一定要散叫嘅。咁呢間房都幾有氣派喎。如果2個人嚟傾，或者一圍台傾生意啊，屋企都幾好。咁呢入到嚟呢，就有個專人負責我哋呢張台嘅，咁佢就一入嚟就問我哋飲咩茶，咁好快就沖咗壺茶啦，咁啊幫佢斟埋茶，咁台面有個精美嘅花啦，咁係新鮮嘅，咁我就嗌咗個小份嘅魚飯啦，咁都係48蚊，咁蝦呢，佢都話可以有小份嘅，咁啊魚價58蚊一隻。咁蝦半份啦，咁又係差唔多50蚊，佢全份都係98，咁就嗌咗個台山菜炒八爪魚，呢個就係台山花菜炒八爪魚啊。咁有啲新鮮嘅八爪魚啦，炒呢個椰菜花，咁呢個就88蚊嘅。好好食喎，啲菜好甜，個八爪魚又好鮮。咁雖然佢就話係要原價啦，88蚊，因為我驚冇位，所以先至咁樣訂位。咁但係我覺得都值得嘅，88蚊。咁喺香港都食個小菜都唔止88蚊。咁呢個我覺得好滿意咯，呢個餸菜。呢個係椒鹽蝦嚟，呢個就魚飯，係餐廳好出名嘅。咁侍應會幫淋啲豉油啦，問你要唔要飯焦。咁可能唔要飯焦呢，佢又另有一種煮法咯。呢
呢個菜呢係曾經喺謝霆鋒個飲食節目呢攞過獎嘅，咁就好出名，所以就都想試下。咁呢個就半份㗎啦已經，咁都好多，差唔多有4碗飯。呢個就係玻璃乳鴿，咁就58蚊，就 size 就偏好細隻嘅。雖然個碟好大，其實就好細咯，就未試。咁呢個蝦呢好惹味，咁佢雖然話椒鹽，佢就唔鹹，但係啲蝦呢就好入味，好鮮。佢帶個蝦呢有個鮮味喺度嘅，就唔鹹，咁好炒得好有鑊氣嘅。咁呢個飯呢，侍應就話等5分鐘就可以食。哇！呢個魚飯呢真係不得了，粒粒飯呢分明。啲魚好鮮，咁畢落去個碗嗰時咧好香，完全唔腥，真係好鮮味喎！即係你會忍唔住咧食幾碗嗰種感覺。啲飯呢係煙煙韌韌嘅，唔係佢係煮到剛剛啱啱好嘅。咁個廚房師傅真係拿捏得好好呢個魚飯，即係為咗呢個魚飯呢，其實真係值得嚟呢間隨記海鮮呢試下咯。咁呢個煲48蚊喎，完全唔貴喎。咁真係好味，嗰種好味程度呢係難以形容喎。呢個就係媽媽燉鮑魚，2位用58蚊，咁就有2隻咯。咁一餐好豐富、好美味嘅午餐。咁呢間餐廳呢，隨記真係好值得，每次嚟深圳都可以試下喎，佢樣樣餸都好味。咁琴晚又食過又好味啦，咁而家單點可以嗌自己或者試下其他嘅嘢都 OK。咁其實佢套餐都有呢啲嘅，咁所以都唔一定要包房，驚冇位先至訂位咯。咁其實我諗禮拜6日呢，我諗都 OK 嘅，呢度揾位。咁套餐都有呢啲餸菜食。咁都可以試下咯，佢啲套餐如果人多呢，有啲套餐都好抵食。呢個媽媽燉鮑魚呢，好鮮甜咯。咁個鮑魚燉得啱好喎，好腍滑嘅。咁啲蛋呢，你睇落好似好老啊，燉到好似起泡泡，但係佢好入味咯，吸收晒個鮑魚嘅鮮甜，同埋佢唔知落咗啲咩呢，就帶出到呢個鮑魚同蛋嗰種感覺呢，提鮮咗嘅。咁我覺得就好味過日式蒸蛋嗰種。咁譬如我哋而家58蚊，咁會可能圍翻起港紙33蚊一碗。咁我覺得好抵食喎。如果日式蒸蛋海鮮呢，有時喺啲回轉壽司啊嗰啲都20幾蚊一碗咯。咁我覺得呢個好好食。呢隻乳鴿呢，雖然好細隻，但係佢皮脆肉嫩喎。佢唔同一般嘅椒鹽乳鴿啊，或者滷水乳鴿嗰種味道，佢有種陳醋啊、酒香咯，咁嘅味道好特別嘅。雖然細細隻，但係我覺得咁樣就會更加入味咯。咁佢都有啲嘢俾你點嘅，隨記海鮮。咁嚟深圳2日1夜啦，我都食咗2餐，一餐晚餐，一餐午餐，2餐都好滿意。如果10分滿分呢，我會俾100分咯，因為我覺得樣樣都好，最緊要性價比高。好似今次散叫啦午餐，咁我因為訂台，咁而家我就嗌咗差唔多2個人啦，咁埋單就差唔多400蚊港紙，200蚊一位嘅。咁我覺得樣樣都好食，所以我覺得好抵咯。咁因為散叫呢，佢茶錢呢，佢要收翻你叫嗰種茶嘅價錢。咁頭先係嗌咗最平嘅，佢叫武夷山，我覺得都好好飲喎。咁跟住就收翻，我好似印象就18蚊一個茶嘅。咁啲茶好香，好好味，好好飲。咁我都忍唔住飲咗好多杯。咁另外加埋就400蚊咯。咁嗰啲咁多樣數，我覺得都抵嘅。喺香港有時飲茶都唔止，有時飲茶都200幾蚊一個喺香港飲茶。咁我覺得既然嚟到就可以可以試下呢一間咯。咁雖然呢度就偏遠啲，
咁可能未必係喺近口岸嗰度，但係我覺得而家有地鐵啦，可以喺深圳灣搭地鐵去呢個新高原南站都得行過嚟。咁雖然附近冇商場，咁可以都值得嚟呢度食一餐飯。可能有時年夜飯啦，呢度寫住年夜飯嘅，咁我覺得都幾有氣派咯，又唔係貴。好多謝大家收睇我次深圳2日1夜之旅，都成年冇嚟深圳，咁今次主要淨係食，可能食嚟食去都2次啦，呢間都，但係我覺得都 OK 啦，咁試下唔一定食商場嗰啲有辣啊酸辣魚，咁呢食翻傳統嘅廣東菜，我覺得都好抵食嘅。好多謝晒大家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就係創維啦，咁以前都成日見到有啲電視機，咁呢個彩色嘅設計都係佢嘅，周圍都係佢嘅大廈嚟嘅。哇！過咗條馬路就見到有個好靚啦呢度，哇！真係嚟呢度望一望，呢個設計都幾好。真係好似一個電視機，七彩繽紛。咁呢度閃閃下嘅，呢個創維對面就係酒店啦。咁過咗條馬路，創維半導體設計大廈。